Hello，我係 wing wing。呢場麻雀真係又搞笑又傷心，因為呢場麻雀其實係2024年12月31號，即係2024年最後一日嘅嗰場麻雀，亦都係我全年最黑嘅一次。先嚟睇第一鋪，呢個時候其實我唔知自己叫緊胡㗎，自摸啦。真係好彩，我都蠢唔晒，執一執啲牌，中9隻。睇第二鋪，我真係打麻雀有時打打下就傻傻地嘅。OK， 碰隻拖牌啦。OK， 6萬自摸，中7隻。第三鋪都留意到我個財神爺啦。我食咗幾鋪之後，上家同埋對家兩個輪流喺度自摸，真的打不了一點啊！道具都攞埋上嚟啦。呢手牌都好入張啊！而家再入隻就可以叫胡啦。OK， 入隻二索可以叫胡啦，不過係單調啊。呢一集就係個片頭，俾你哋聽下。最搞笑嘅就喺呢度出現啦，摸到隻8萬，對家要碰。真係冇辦法，玩搶打不贏。睇第四鋪，睇到呢個上手牌，我同周周都話唔想玩啦。因為後面真係一直都係上家同埋對家喺度自摸喎，我同周周喺呢個時候只想返屋企。入砍6索，我後面講咗一句話，你哋聽下。你哋記住我呢度講嘅嘢啦。呢個時候睇到上家嘅手勢，又準備自摸啦，但佢飛紅中喎。OK， 入隻4筒叫胡啦，147筒。真係估唔到咯，周周話最後我會降佢，真係降佢喎。不過好彩都冇降爆，結果仲造就咗上家飛紅中成功添。7筒啊，我正將自摸，真係衰家永遠食二胡。點個關注再走啦。